Hello， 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牛油檸檬焗三文魚，容易整又唔乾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 歡迎嚟到暖意廚房，又係我大叔。嗱，今日要整呢樣嘢咧，就真係除咗簡單，我唔識講其他嘢。佢等嘅時間等好耐，因為佢之前要醃，但係你話佢煮嘅時間係唔長，所以咧佢醃完之後咧，你幾時煮都得，你喺一兩日裡面煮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咧呢樣咧就係檸檬牛油焗三文魚。其實出面好多版本㗎，落邊樣先啊後啊。咁我會同你哋講啦，有乜嘢先後咧，會有啲咩唔同。咁我自己個人比較偏向點樣煮呢味餸。三文魚就無謂多講啦，基本上就營養豐富。咁究竟點樣整呢？嗱，喺我講之前呢，阻你哋5秒鐘時間。嗱，如果你睇我頻道你仲未訂瓜啦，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同埋分享我條影片出去俾你其他嘅朋友。而家睇下呢一個又香口又惹味嘅檸檬牛油焗三文魚，究竟點樣整，同埋有幾快 ？Let us begin。嗱，首先三文魚買翻嚟咧就唔好洗，直接就醃啦。嗱，因為用鹽醃咧，你會基本上都有一個洗佢嘅功能。你放心，到煮之前咧會洗到乾淨嘅。嗱，而家咧就你買完嗰個三文魚扒或者三文魚柳咧，即係買長身嗰隻冇骨啦，買咗翻嚟咧就搽鹽，跟住保鮮紙咧就包實佢。嗱，如果你唔係即刻煮嘅咧，就揾保鮮紙直包實成個三文魚。如果你係會話今日會煮咧，你可以好似我咁，你就揾個兜裝住佢，就連個兜落保鮮紙咁咪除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唔係即係煮咧，你用個兜一來壓定，二來咧我就會建議你咧用保鮮紙包實咧，個味咧會更加好，同埋可以擺耐少少。嗱，就每面咧就大概一個茶匙，就唔好多，因為咧你唔係整鹹魚，你只不過想醃一醃佢咧，咁佢一陣咧有嗰個鹹香嗰個味，咁咧整完之後咧個三文魚咧就會有鹹味。嗱，最少咧要醃佢4個鐘。所以咧，你可以朝頭早醃，夜晚煮，或者係今晚整，聽日煮，咁就真係好入味噶啦。嗱，醃好4個鐘之後咧，你就攞翻出嚟揾清水沖。嗱，要沖走佢面嗰啲鹽嚇。再重新強調一次，我哋唔係整鹹魚，只不過醃到嗰個三文魚入面有味，即係你煮熟咗之後拎出嚟咧，啖啖都有鹹。嗱。如果你用三文魚扒呢啲咧，佢會有啲好大支嘅骨啊，你可以用個鉗咧夾佢出嚟嘅。嗱，跟住之後咧就揾把刀仔就解側邊嗰啲個皮，就解咗嗰啲唔乾淨嘅魚鱗。即係如果你出面幫你即係整埋啲魚鱗嗰啲咧，有陣時佢都未必乾淨啦，仲有少少嘅，就清一清佢，同埋咧就刮一刮啲可能有啲污糟嘢啊嗰啲咁樣，就刮乾淨佢。之後咧就沖乾水，就用廚房紙就要印乾條魚。嗱，就唔好有過多嘅水分啦。煮呢啲海鮮咧最忌就係入面水分太多，咁一陣整咧就入唔到味啊，所以就印乾佢。我咧就用一次廚房紙咧印完，擺佢喺度，等佢索完啲水之後咧，再換一張新嘅。咁印佢2次咧，就基本上就好乾啦。唔使話驚話佢咁乾身一陣焗咪好乾咯，唔會，因為落牛油。落牛油咧就有好多唔同人嘅版本，咁我咧就話俾你聽點解我咁做。我咧就會先落牛油同埋滴檸檬汁嘅原因咧，就係有啲人話你咁樣落咧，個牛油味就香過個三文魚，其實就唔會有牛油味，同埋你如果因為落咗牛油啊，
落去咧，佢個盤係濕濕地，個三文魚係濕濕地咧，你去焗咧，佢就冇咁容易乾嘅。好多時咧，你焗完之後嗰個三文魚肉咧，佢都係會好腍同嫩口嘅，就唔會話好乾身。因為三文魚最驚咧就係話住好乾啊咁樣。嗱，牛油咧就3湯匙個份量，就切一片片嗱，可以切啲薄片就墊底嚇，咁咧就會好啲。嗱，如果你用三文魚柳咧係大皮嗰隻咧，即係長身一條條嗰隻，記住個皮係向上嘅。如果一開始焗嗰陣時個皮係向下咧，好容易黐底同埋唔脆噶啦。你要佢先係焗到佢個皮有少少脆身，跟住先反面落去喺個牛油上面咧再焗咧，咁就會係有香口脆身嘅效果嘅個皮。嗱，個牛油咧就擺啲喺嗰個三文魚上面，同埋擺薄片喺下面得噶，唔使好多噶嚇，因為一陣會反一反佢，跟住咧又會再落翻少少胡椒粉嗰啲嘅。嗱，落完牛油咧，我先落胡椒粉嘅。如果你落咗胡椒粉先上面鋪牛油咧，佢牛油一溶咧就沖走晒啲胡椒粉。如果你落咗牛油先落胡椒粉咧，咁咧個胡椒粉咧佢個牛油溶嗰陣時咧就連埋啲胡椒粉，佢有嗰個香味就一齊落咗落條魚度。嗱，番茄咧純粹係我因為要影相就半碟，可有可無。咁但係既然我要整咧，就做2個方法。第一咧，你就可以咁樣切咗，跟住攞去焗，成個焗上面淋少少鹽，落啲黑胡椒咧，你焗完之後咧就好食嘅。嗱，或者咧你可以咧切半個咁樣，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切片，跟住做半碟。咁啊食三文魚嗰陣時又可以有啲嗱，但係咁咧就係生食嘅個番茄，咁啊睇你啦，同埋睇個番茄新唔新鮮。嗱，要洗乾淨佢啊，記住，無論你係成個焗定係切片，洗乾淨咗佢先。跟住個三文魚咧就要落少少黑胡椒啦，跟住落少少白胡椒。嗱，點解咧？你如果淨係黑胡椒咧，就唔夠嗰個胡椒粉香味啊。咁所以咧就加少少白胡椒咧，就更加惹味嘅，尤其是海鮮。另外一個原因咧，我咁樣落咧就係因為個腥味會少啲嘅。如果你有牛油一齊焗，如果唔係你話你臨尾先焗好晒啦，先擺一片牛油落少少檸檬汁咧，咁樣咧其實係嗰個香味少好多噶。所以咧就我中意而家咁樣呢個做法啦。檸檬咧就其實就見仁見智嘅，你之後切片啊鋪面嗰啲都係裝飾，最緊要就係焗之前咧滴少少，唔使多啊，唔係話我一湯匙一茶匙咁樣淋落去，唔使少少，咁樣佢可以辟腥，同埋你焗完之後又帶一陣嘅檸檬嘅香味。你嘅目的係咁樣，你唔係攞個檸檬去汁。嗱，溫度我就寫咗喺度噶啦嚇，200度 C 395度 F， 咁咧就去焗8分鐘。第一面焗發8分鐘，跟住反面反向另外一邊再焗佢5分鐘，基本上就會熟同埋係嫩口嘅。如果你除非你話你買咗嗰啲三文魚扒嗰啲咧係超過2寸嘅，好厚嗰啲咧，咁可能就焗多少少，但係咧基本上咧，你以我呢塊咁厚身咧都夠啦，因為咧你焗攞出嚟佢仲熱咧，佢啲魚溫會繼續煮埋中間嗰度，所以你唔使驚話哇太生唔夠熟點樣。嗱，總之一面8分鐘，跟住5分鐘就 OK 啦。嗱，反面咧都有少少小心得，就同大家分享，唔好淨係攞筷子攞個鉗咁去夾住嚟反，個魚肉咧會碎嘅，因為你未煮好晒啊，佢未鎖實得晒嗰個三文魚，所以我建議咧就攞個平底鑊鏟就墊一墊底，跟住先去反隻啫喱，咁樣咧就好少機會咧會將嗰個三文魚咧就反得唔靚啊、爛咗啊各樣嘢啦。擺喺嗰個鏟喺下面，鑊鏟擺喺下面，跟住咁樣去幫助佢嘅時去反咧，就會好靚仔。嗱，一樣啦，落翻少少黑胡椒，少少白胡椒。嗱，
其實咧就我平時咧就唔再落牛油噶啦，因為佢個底嗰度咧已經有啲牛油，佢本身咧就已經搽咗係夠香嘅。但係有陣時咧，啲人話中意啲牛油個香係重啲嘅，咁你可以而家咧就落少少檸檬汁嗰啲之後，黑胡椒啊、白胡椒落晒啦，喺中間嗰個三文魚排嘅中間或者三文魚柳嘅中間嗰度咧，再落一片牛油，跟住落去焗。咁焗完之後咧，就成個咧都保證咧好香嘅牛油味，同埋咧滴少少檸檬落去咧，就跟住更加惹味，就更加好。唔記住檸檬唔好多就酸噶啦，滴幾滴嚇，跟住咧就擺翻落去焗，再焗佢5分鐘。咁樣咧一個容易整又香又好食又三文魚又嫩嘅做法就整好啦。嗱，記住，如果咧你唔使醃嗰4個鐘咧係好快嘅，所以咧可以咧早少少醃定，或者係前一晚醃咧，咁會更加入味嘅。就係咁簡單啦。嗱，如果我整到，你哋都整到啦。如果你哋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掣同埋 share 我條片出去。咁我下次煮嘅時候，希望見到你哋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